大家好，今日同大家介紹個屋企整春卷雲吞，即係因為呢個喺屋企整仲容易整得到啊嘛。酒樓都有好多賣嘅，春卷啊多數大家飲茶都食到啦，屬於煎炸嘢之類啦。點解會春卷同埋雲吞一齊介紹嘅咧？因為兩樣都係炸噶嘛，都開油鑊噶嘛，因為都係比較容易炸噶嘛，擺落一陣間好快手熟噶嘛，因為都係同一鑊油鑊噶嘛，即係做埋一齊，又唔係分開就好麻煩。春卷個皮係咪好難買咧？春卷皮咧就即係比較少人買，但係都有，我今日咧喺市面都買到啦，因為喺雜貨鋪有賣嘅。咁啊，介紹下個餡啊，個餡係點做咧？個餡咧就春卷咧就好多種材料嘅，即係餐你做咩都乜都得㗎，只要買到塊春卷皮包落去就得㗎。有人用芋絲，我哋而家咧就用蝦韭黃蝦春卷。嗰隻咧就屋企做比較貴啲嘅，就比較好食啲。酒樓嗰啲就用芋絲同埋撈蝦落去平啲咯。市面上咧就買嗰啲急凍蝦，翻嚟即係解咗凍之後咧就落鹽米糖，咁啊醃製，跟住加少少豬油落去，咁同做蝦餃餡嘅方法一樣啫，即係等於蝦餃餡嚟啫嘛。瓜菜嘅之類咧，你自己中意食咩瓜菜都加落去得㗎啦。咁啊加多啲蒜蓉啊或者啲香料落去，咁啊搞掂㗎啦。春卷同雲吞係同一個餡啊？都係可以同一個餡嘅，因為雲吞咧你要只要做蝦得嘛。如果你用豬肉咧就要炸好耐嘅，因為炸得耐啲嗰啲春卷皮就會黑身㗎嘛。所以用蝦多數都用蝦㗎啦，蝦快熟啊嘛。好，咁個餡啊又用咩比例咧？主要係1、2、3㗎啦，即係自己加啲香料落去啊，搞埋嘅最緊要就有大油，即係有豬油啊，豬油加埋落去，即係溝埋佢就結㗎啦，好似咁喎。有你冇咧，嗰隻大油咧佢就唔黐㗎，黐唔埋人哋真係好難包㗎啦。咁鹽米糖嘅比例都係1、2、3嘅，全部酒樓啲絕大部分都係嗰個份量㗎啦。咁有啲人就係用2、3、5啊，或者1、2、4咁嗰啲個燒嘅做法啦，咁冇所謂嘅。咁喺酒樓算唔算好賣嘅咧？春卷算係好賣㗎，春卷都屬於煎炸類，都即係只要多數人都特別係冬天啊，食到脆口啊嘛，咬到嗦嗦聲咁，所以好多人中意食㗎嘛。特別你而家啲餡咧咬出嚟有水嘅咧，係流出嚟嗰啲就比較好食啲嘅，乾殼咧就冇咁好食。咁炸完咗之後仲要配個醬㗎喎，咁嗰啲醬又喺邊度嚟咧？嗰啲醬咧你而家市面有得買，我而家就係買即係你貪方便咧，市面買到嘅。但係你自己整咧就只要用醋同埋加糖嚟，咁啊加啲茄汁。咁啊撈埋煮埋就得㗎啦。要即係番茄醬啊，同埋嗰啲白醋，同埋嗰啲紅糖，咁啊加落去就搞掂啦。有啲加，你就好似加啲酸梅落去啊，咁啊佢隨意自己冇乜所謂嘅。嗰啲簡單嘅嘢就喺屋企種得到，可以介紹到啊嘛。嗱呢啲咧就春卷皮，因為你喺雜貨鋪買咧就一包咧都係25蚊度咧，我今日買咗包。咁呢個咧就係麵粉漿，用麵粉開起佢嚟捲埋嘅先黐嘅。麵粉漿點樣預備啊？麵粉咪就用嗰啲麵粉加啲水開起佢啫嘛，因為你要黐噶嘛。咁包咧就睇住啦，嗰啲盡量咧將嗰啲餡擺後啲，如果唔係咧就打影㗎，打出嚟啊。盡量咧將嗰啲餡擺到最後邊。包咧就包鬆身啲，咁啊捲埋嘢就好睇睇咁就得㗎啦。酒樓嗰啲全部都係咁，因為你咪睇到咁容易啊，其實自己要包得好咧都要講少少技巧㗎。同埋呢度咧就嗰啲漿咧要搽得均勻啲，又唔係一見油咧佢就爆出嚟，成塊皮咁爆出嚟㗎。咁啊包得好睇睇啲。咁就一條㗎啦，間酒樓佢哋全部都係咁㗎啦。咁酒樓嗰啲咧嘅數量好大嘛，所以包好全部用一個大盤包好晒，就做一盤擺喺雪櫃嗰度。咁啊慢慢炸幾多就落幾多出嚟。咁啊先用隻手托住嗰塊皮，咁啊慢慢刮啲餡上嚟。咁其實因為未梗係生㗎嘛，所以可以用手嘅，唔需要一定戴手套。咁即係中意嘅衞生，你咪戴隻手套咯，真係冇乜所謂。即係點心全部都用手嚟整㗎啦。
呢叫跟個高溫嚟炸噶嘛，冇所謂噶嘛。咁啊，最緊唔好捲得太實，要鬆鬆地。一捲得太實咧，佢炸呢條葱捲咧就唔好睇嘅啦，佢就係醬上嚟噶嘛。咁呢個漿咧就一定要均勻啲。如果你遞到你搽唔到咧，佢就即係一見油咧，佢就爆，即係鬆開嚟嘅。我呢啲餡咧就主要用啲解咗凍嘅急凍嘅蝦，咁啊加咗啲韭黃，同埋加啲芫茜葱，咁啊自己隨意嘅啫嗰啲，咁食起上嚟咪香口咯。酒樓都買得好多㗎，呢隻嘢，因為佢屬於平價點心啊嘛。我哋包到咁上下咧，最後咧就剩翻少少嚟包雲吞就得㗎啦。咁可以用隻手咧，咁將佢搓到均勻啲，咁捲到嗰條嘢咧就好睇㗎啦。咁兩邊接埋，又慢慢啲鬆身。唔好捲實佢，一捲實佢嗰個炸起上嚟就唔靚噶啦。一炸佢嘅油咧，佢漲起上嚟噶嘛。因為呢一隻咧係簡單容易做嘛，所以介紹啦，大家喺屋企做咧就好容易。而且冬天咧就食煎炸嘢咧就香口好多嘅，夏天就冇咁好咯效果咯，因為食完之後就有啲涼茶之類咧，就食翻啲和灣嘅就冇事噶啦。但係酒樓飲茶咧就唔覺嘅喎，酒樓飲茶因為有嗰杯茶係解油漬嘅，所以咧你喺酒樓飲茶咧，你食好多嘢咧，跟住咧就飲翻杯茶咧又冇事噶啦，即係所有嘅油咧已經化晒。中國人嘅文化咧就有呢個即係精心嘅地方啫。嗰啲就好簡單啫，就等於你識捲嘅，咁啊捲埋就得㗎啦。即係只要鬆鬆地，就冇太過緊。呢個邊咧就一定要均勻啲啊，啲漿啊，又咪咧一炸佢就鬆出嚟㗎啦。呢個好緊要嘅。我哋而家剩翻少少咧，包咗幾個雲吞先。雲吞咧就唔需要佢好多餡嘅，少少就夠噶啦，因為你食嗰塊皮噶嘛。雲吞嘅包法咧就唔同春卷包法嘅，咁樣揭開就睇得好好啲，咁啊將佢變成一個即係一個大字咁嘅形。咁點埋啲炸起上嚟就係一個大字咁嘅啦。因為呢種叫做皇冠形啊嘛，即係好似頂帽咁啊。咁啊接埋，跟住向呢邊轉，呢個咁樣轉，咁啊轉到就，咁啊中間。呢度嗰個餡咧就喺呢度，咁啊炸起上嚟就好似一個皇冠一個頂帽咁啦，炸起散開嚟對接。揸住呢兩邊，然後呢隻手咁轉一轉，跟住呢個接好咧就搽啲漿落去。咁就搞掂啦。睇住呢個對接，呢個手咁啊托住，咁啊轉，咁啊轉，一轉咁啊轉到個形出嚟咯。咁啊呢兩隻手揸住呢兩手，咁啊揸住，咁啊轉，咁啊轉。
咁啊，就剪到個形出嚟啦。呢個薄號咧就切啲漿上去，咁啊搞掂啦。你一炸定咗型就好睇噶啦。而家開始炸啦。咁個油溫今次係點樣控制咧？油溫掉落去睇到起泡就得噶啦，因為炸呢隻咧就唔需要好高嘅油溫嘅，大約有123度就得噶啦。一樣噶，春捲雲吞一樣可以一齊炸嘅。一次過唔可以炸咁多，因為睇你個鑊油咯，有大鑊咪就可以炸多啲咯，因為有空間嘅轉動啊嘛。咁呢個大概要炸幾耐咧？呢個好快㗎，只炸裸色㗎咋，即係本身啲蝦啲餡乜都係熟㗎嘛，即係有金黃色已經得㗎啦。大概都係4分鐘到咁上下已經得㗎啦。所以我要用蝦餡就咁原因啫嘛，你用椒餡咧就炸好耐㗎，要炸10幾分鐘㗎。蝦餡就快熟啲。蝦餡好快熟㗎嘛。酒樓嗰啲咧就係恆溫爐嚟㗎，都唔使理嘅。大鑊已經夠有色啊，夠流得㗎啦。炸緊嘅途中都係不停反佢。係要反佢㗎，因為要俾佢均勻啲啊嘛，又咪炸埋一邊啊，一邊有色一邊冇色㗎啦。可能出鑊嗰時咧就要大鑊少少，如果唔係咧佢就會索油，吸晒啲油入邊嘅。嗱，而家就差唔多得㗎 ，OK 㗎啦。通常炸嘢呢啲油可以重用幾多次嘅？要不停用，可以不停咁用㗎。你如果睇到佢黑色咧，就可以再加啲新油落去都得嘅。一酒爐咧就炸到黑嘅就唔要嘅，因為大公司啊嘛，你私人你就要用到盡嗰啲油。咁啲油黑色啲，炸出嚟會黑身啲啦。炸出嚟會黑身啲㗎，即係不停加啲新油落去咯。而家嗰啲有色OK 㗎啦，嗰啲。咁就已經 OK 啦。呢啲金黃色得啦，因為佢出咗鑊，佢繼續變色㗎。咁炸咗呢樣咧就攤凍咗，就添啲醬嚟，鮮甜醬嚟食，咁就 OK 啦，好好食㗎啦。屋企炸爐咧就要不停咁控制啲溫度嘅，因為而家電爐咧就唔使啊，因為而家如果睇到啲油溫唔夠咧，就你要加大啲少少火㗎。因為你油溫唔夠咧，嗰啲油炸嗰啲嘢炸出嚟咧，咬到成口油嘅。但係太猛火咧又唔得㗎喎，太猛又會燶喎，睇到黑身㗎喎。所以屋企炸嘢咧就要講少少技巧嘅。你有恆溫爐就唔好試啦，你咁抌落去都唔使睇嘅，呢啲恆溫㗎嘛，啲電爐嘛。而家只要攞色㗎咋，唔緊要，全部都係你炸到有金黃色就留得㗎啦。裏邊啲好快熟嘅，一下嚟。雲吞同埋春捲都一樣。一樣嘅，可以撈埋一齊炸，甚至唔好炸到佢黑身就得㗎啦。唔係紅蟻炸嘢都係。炸嘅時候一定要搞動，因為要均勻，大概幾分鐘就 OK 嘅啦。呢啲炸嘢咧就通常咧炸咗啲容易熟嘅先，今日睇到油溫咁上下啦，就炸啲難熟嘅。咁陣間炸嘅時候咧就要閂火㗎，而家你繼續開火嘅，佢就啲油溫就不斷咁高㗎啦。而家睇到變色咧就要控制到溫度要閂爐啦。因為炸油講咧就要閂爐浸嘅，而家 OK 啦呢啲。